好開心參與呢次創作啦，學識咗好多關於作曲同作詞唔同嘅嘢，同埋亦都知道咗拍 MV 究竟係點樣。因為我覺得可以借住呢一次機會同埋呢一次嘅創作，透過呢首歌話俾 Jeremy 聽，我哋平時想同佢講嘅嘢同埋想表達嘅嘢。因為我哋第一個版本出嘅係韓文歌，咁我哋唱歌嗰幾位呢，喺呢個之前呢係完全冇接觸過韓文，所以我哋係用咗幾日去速成韓文咯。希望出到嚟嘅效果會好，同埋你會鍾意啦。因為呢，希望想同 Unicorn 一齊去送一份生日俾 Jeremy 啦，咁就揾人啦，去到而家揾到好多唔同嘅好多 Unicorn 都係比較年輕啦，佢哋都原來都好有嘅好多創意啦，好多喺創作方面都比較咁啦。我都希望可以同一班 Unicorn 一齊可以去做一件事。因為知道有呢個 project 咁好似幾得意，幾好玩，咁又可以做啲嘢慶祝 Jeremy 生日，所以就參加啦。因為今次咁啱碌 IG 嘅時候有 friend 又報咗啦，咁跟住見到咧就好想參與埋一份子，希望好難得有一班 Unicorn 自發去拍一個 MV 嘅 cover 啦，仲要係自己創作啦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新奇，所以就好想參與今次嘅拍攝。就因為想同 Unicorn 一齊做一個好有意義嘅生日禮物送俾 Jeremy 啦。因為今年係 Unicorns 陪 Jeremy 過嘅第一個齊頭生日啦，我又咁啱見到有呢個 post 啦，就覺得好有意義，所以覺得會識到好多朋友，所以就會一齊玩。原因咧係因為，我覺得我想做一個生日禮物送俾 Jeremy， 咁俾佢有一個難忘嘅生日啦。我最難忘嘅部分係我同 Libby 用咗一晚通宵去剪預告啦、剪 MV 同埋作曲，仲有作詞咯。呢個拍攝期間就認識咗一班小妹妹，因為呢個長者突然間就同咗呢班小妹妹一齊玩，咁突然間心態都變得年輕咗啦。咁最難忘就係跑來跑去咯，同啲小妹妹喺度跑來跑去咯，真係就好好玩咯。我覺得最難忘就係我哋錄音嘅時候啦，就係我哋去，因為我哋都比較趕急啦，呢個嘅 project。咁我哋得知嘅就係我哋錄音嘅語言係韓文啦，咁因為我都唔係咁熟悉韓文啦，咁所以都需要花一啲時間去熟習嗰個語言啦，然後再去熟習嗰個 melody 啦。另外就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就係可以喺海旁嗌嘅時候啦，一班 Unicorn 好齊心咁樣去支持 Jeremy 啦。我覺得做 Unicorn 嚟講都係最開心嘅事。最難忘就係我哋其實拍 MV 嘅完成之後咧，我哋係走咗去附近嘅一個草地埋腳喺度跑。咁咧嗰個咧係跑到咧。我可以形容係我準備跳樓咁滯㗎，因為每一個 item 即係所問嘅問題啦，都係好大家都係好中意啦，所以就跑到好遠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後面咧其實已經係一個會堂啦，跟住咧成班咧我哋都喺度跳舞咁樣啦。但係放心，請放心，冇任何一個 Unicorn 同埋冇任何一隻俊俊同埋冇任何一隻單埋受傷嘅 ，OK， 係就係咁啦。最難忘嘅今期就係同一班 Unicorn 可以一齊喺度拍 MV。呢個拍 MV 嗰幾日都係好開心啦。最難忘嘅部分就係我哋日間拍攝嗰個 MV 嘅時候，坐喺海旁嗰度一齊大嗌李俊傑。我最難忘嘅
部分應該係拍 MV，因為我哋拍 MV 嘅時候咧，其實係用咗好多時間啦，同埋嗰日係落大雨啦，跟住我哋之前係反晒好搞笑，同埋識咗好多新朋友啦。跟住同埋錄音嘅時候，我哋其實冇一啲專業嘅器材啦，所以淨係得一啲錄音機啊。跟住加油！我哋成班 Unicorns 會一直支持你，繼續做你中意做嘅事，繼續做你自己。只要你健健康康，我哋就會好開心噶啦！繼續做嗰個閃閃發光嘅李俊傑。好多謝 Jeremy 同成個獎啦！喺追 Jeremy 之前都冇特別追任何偶像啦，就係到認識 Jeremy 嘅時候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偶像啦。無論係喺舞台上面嘅實力啦，同埋佢嘅努力啦，都其實都可以成為我嘅一個榜樣啦。我都希望 Jeremy 可以做更多自己喜歡做嘅事。希望日後繼續支持你啦，生日快樂！大家繼續努力啦！你嘅努力係會俾人睇到嘅。我知你應該仲有好多課，所以我哋亦都好期待你下一個突破，再有更多嘅突破。不過都係保持身體健康 ，take care of 你自己。你開心，我哋就開心。首先預祝你生日快樂啦！咁希望你繼續喺舞台上邊盡情咁去做想自己做嘅嘢啦，盡情咁發光發亮啦。無論你做啲乜嘢都好啦，你背後都一定會有班 unicorns，有班fans 一定會喺後面支持你。想同 Jeremy 講生日快樂之後，希望你同我哋所有 unicorn 都每日都開開心心、快樂樂。Jeremy 你其實真係好好㗎，你要俾多啲自信自己 ，Unicorns 會永遠喺度嘅。祝佢生日快樂，同埋希望佢可以繼續努力咁樣做自己嘅嘢。即係外界點樣講佢，但係我哋覺得係咯，都係做翻自己咁樣啦。首先呢，我想衷心咁多謝大家啦。由一開始我只係聽追星朋友講有呢個計劃啦，覺得幾有趣幾有意義，所以去參加啦。去到中期呢，發現咗當中有好多問題呢係我呢啲小人物解決唔到嘅。後期呢，我幫手參與呢填詞啦，發現按照原本計劃根本冇可能完成得到，所以呢，我就同 Libby 喺簽唱會提議，不如我哋自己再搞過啦，再搞過第二個計劃啦。都多謝嗰陣時一齊嘅 KC 樹皮 Koey 都願意相信我哋啦，同我哋去完成呢個計劃啦。得到佢哋嘅支持之後呢，我哋咧就即刻同原本嘅負責人聯絡啦，同埋問拍 MV 嘅大家嘅意向係點。當時嘅我呢，以為大家都會去跟原本嘅負責人啦，冇諗過大家咁信任我哋，全部都選擇跟我哋啦。多謝大家對一個只係見咗幾次嘅人咁信任啦。坦白咁講，嗰陣時搞多次呢個計劃呢，都冇諗過會成功，因為心諗嗰陣時上一個計劃搞咗咁耐都未得，我哋得返短短咁2個禮拜，真係搞得掂咩？多謝創作團隊陪我捱通宵啦，佢哋一邊剪片啦，為我提供靈感啦，陪我作曲填詞，一直做乜都唔掂嘅我呢，就冇諗過可以自己寫晒一首歌同埋填完一首歌嘅詞啦，冇諗過大家咁信任我，冇諗過自己可以整到一首歌出嚟。太多諗唔到嘅嘢，好似發緊夢咁。呢個計劃除咗令我挑戰咗覺得自己之前唔會做到嘅嘢之外呢，仲令我識咗一班好好嘅朋友啦。有啲呢仲變埋現身朋友啦。神奇嘅係呢2個禮拜前要決定搞嘅嘢，到 MV 製作上架呢啲嘢不斷趕工呢，我哋係冇發生過爭執啦。呢個都係好令我意想不到嘅。最後呢，想多謝大家呢段時間嘅支持啦。冇咁多位，我哋唔會完成到呢個計劃啦。我亦都唔會做到咁多之前自己覺得冇可能做到嘅嘢。希望如果之後有計劃嘅話呢，大家都可以多多支持啦。拜拜。Thank you.